Hello，大家好。有報道就話以前亞視就諗住重新拍攝節目啊，咁佢都消失咗一段時間啦。咁而家重新出發，咁諗住再次拍攝節目，咁我相信都可以帶嚟一時之間嘅話題嘅。長遠嚟講就要睇下佢嘅拍攝節目嘅質素啊，睇下拍攝成點啦。咁起初確實可以吸引一班觀眾嘅眼球嘅。嗱，咁睇下佢就講，就話諗住呢，而家開始就拍攝8個至12個新節目。咁亞視將會就同晉升影業有限公司一齊拍住上。咁而家有人哋嘅支持呢，咁就重新拍攝啦。咁要揾人噶嘛，要招募大量嘅演員主持人啦。據報道，佢哋就好希望能夠招募到一班好有熱心同埋就好有潛力嘅人加入去娛樂圈嗰度追夢。嗱，咁既然佢哋就摩拳擦掌重新出發，咁當然要揾好多人才啦。年齡就介乎18歲至到50歲以上啊。亞視其實都沉寂咗一段時間啦，但係其實呢，佢哋一直以嚟都係有一啲動作啦。又唔係話真係完全消失㗎喎，咁而家就出返嚟就話要拍攝節目，咁果然係好順利，就吸引到一大班人去應徵喎。聽講呢，報名人數都相當之好啊，仲超出咗佢哋嘅預期添啊！嗱，總共有成520位嘅人去報名啊，咁到頭來呢，佢哋就篩選咗就有240位。咁而呢240位呢，就嚟緊呢1-2日呢，就去幫佢哋試鏡，咁就睇下未來日子出到嚟就挑選邊幾位啦。咁而到頭來成功被揀中嗰啲演員即係有份開工嘅人呢，咁就據聞有機會就參演11月底開拍嘅一啲項目㗎。嗱，咁所以真係揾食都好艱難尤其是而家做電視台，競爭係相當之激烈嘅。唔係好似以前即係無線嗰個年代即係好似佢一台獨大咁。嗰陣時對於無線嚟講揾錢都係相對於輕鬆嘅，但係而家就唔同啦，好多個電視台一齊競爭啦。連亞視即係俾佢打低咗嘅亞視呢，而家又再出返嚟，即係又多個電視台競爭喎。哇！咁你話真係好難撈啊！諗返起之前陳百祥好大聲咁講佢話而家電視台就係嗰啲咩夕陽工業咁滯啦，就話已經係撈唔起噶啦，即係冇得撈噶啦電視台，仲話冇人會再靠 TVB 啦而家。就佢呢頭講完，咁亞視又想復活啦，咁就喺僧多粥少嘅情況底下呢，又再次去參與呢個拍攝啦。咁睇嚟 TVB 都幾麻煩喎，四面受敵四面楚歌咁其實又唔係淨係得佢嘅，即係任何電視台都係噶啦，要面對出面嘅壓力。同行如敵國噶，真係打餐死啊！睇翻個報道呢，應徵嘅人入面呢，就有劉青雲嘅侄仔喎。咁就睇報道就話佢今年係19歲啫，話夠晒青春，夠晒後生啦。咁個名就叫做劉海俊而家就喺呢個明愛嘅白英奇嗰度呢，就修讀緊電影系1年級。除此之外，就佢亦都有舞台劇啦，同埋拍攝短片嘅經驗。咁就睇下先嗱，睇佢個樣就眉粗粗、眼大大咁啦。尤其是呢張相碌大隻眼咁，有網民就話佢嘅眼神就好似劉青雲一樣喎。話佢係個眼神夠晒堅毅咁就我覺得啦，各花入各眼。如果中意呢種外形嘅，即係中意佢嘅樣嘅，咁我相信佢都係吸引到一班嘅粉絲嘅。再加上佢係劉青雲嘅侄仔嘛，咁淨係呢一樣嘢就已經有一啲話題啦。咁而喺佢嘅社交平台嗰度就咁寫嘅，佢就話將一生呢就奉獻俾舞台同埋電影可能就係佢一生嘅選擇。佢咁樣形容呢，即係已經係表明將自己一生呢奉獻俾呢個電影啦，又或者係娛樂嘅事業咁而我相信有話題性嘅又唔單止佢一個嘅，應該仲有好多嘅年輕人呢都諗住係報名，又或者已經報咗名，就睇下點樣去篩選啦。希望呢就可以入到亞視
嗱，咁講到話題性，咁啊除咗佢之外呢，我睇報道，咁原來仲有其他人報名喎，就係阿梅艷芳嘅阿哥啊，梅啟明啊。嗱，咁佢又真係都有話題性嘅，不過受唔受歡迎就一件事啦。嗱，呢樣嘢見仁見智啦。咁而之前佢喺餐廳打工就俾人申請破產嘅佢呢，咁對於今次嘅申請去亞視嗰度做，咁佢就咁樣介紹自己喎，即係佢介紹自己嘅優點啊。咁啊睇報道呢，睇下先啊。嗱，佢就咁樣形容嘅，佢話即係咩優點呢？佢話就有兩點啦。咁啊，第一，佢話自己係梅艷芳生平嘅資料庫啊。資料庫即係佢自己係好了解梅艷芳啦，即係好多佢嘅生平事蹟，佢都好清楚。係咪即係意思係講俾人哋聽，佢好多秘聞可以講出嚟呢？我覺得真係咁嘅意思咯。如果唔係，佢冇理由就將呢一樣嘢講成係優點啊。嗱，咁第二點呢，就話佢係可以幫手去揾人拍片啊。呢一樣嘢，我覺得有啲奇怪喎。如果佢真係可以幫手揾人拍片嘅，咁佢今時今日唔使搞到咁窮啦。佢自己真係做到嘅話，做乜嘢都好啦，照計都可以揾到兩餐晏仔啩。但係而家睇佢個樣唔似喎，同埋如果真係要揾人嘅，我諗揾其他人去做呢一個揾人嘅職位，應該比佢更加勝任嘅喎，係咪先？使唔使揾佢做呢個介紹人啊、聯絡人啊？揾其他人做唔係更加好咩？同埋就係佢已經成70幾歲嘞喎，仲諗住咁辛苦去做一啲幫手揾人嗰啲工作，實在真係不必要啦。咁就睇下先啦。嗱，除咗以上嘅優點，咁啊仲有喎，佢話自己係煮呢個粵菜啊，有30年嘅廚房經驗啊，仲話自己蒸炒啊、煮炸咩鮑參翅肚樣樣都掂喎。咁到最後呢，佢就咁樣寫嘅，佢話其他嘢就有待發掘啊。哇，仲有待發掘啊！70幾歲啦，仲可以有待發掘。咁唔係話年紀大就發掘唔到嘅，但係佢俾人感覺係零舍懶啊嘛。咁啊睇怕如果有得掘嘅，咁一早俾人掘晒出嚟俾人睇啦。咁應該都冇咩再特別嘅本領本事啦。咁而至於佢話咩蒸炒煮炸鮑參翅肚嗰啲嘢就即係電視台而家唔係請呢個廚房喎，又或者佢諗住效法以前阿方太咁啊，係嘛？可以教人煮餸，即係有啲煮餸嘅節目啱佢做。我覺得佢有咁嘅意思啦。咁就祝佢好運啊！咁至於另外嗰位呢，咁我睇報道就係以前嘅亞視一姐喎，即係佢有咁嘅外號噶嘛。咁就係薛影儀啊。咁而睇文章呢，就咁樣寫嘅，佢話係薛影儀係受到唔少宅男嘅追捧啊。呢樣嘢就都係嗰句啦，各花入各眼啦。咁我就不予置評啊。忽然之間我就喺度諗啦，咁亞視而家就打鑼打鼓咁，有咁大動作，咁就呢一方面嘅投資，到底真係可以係令到佢可以重新出發啦，賺到錢定還是係蝕錢收場呢？面對咁嘅問題，咁話晒開始啊嘛，重新出發啊嘛，究竟佢係選擇搞呢個騎呢路線，即係吸引人注意下先，定還是一開始就諗住呢係正正經經咁樣去拍啲好嘅節目俾人睇呢？咁我哋就真係拭目以待啊！其實我又真係好有興趣等住睇佢嗰10幾個節目噶。咁喺呢一度呢，就希望佢哋繼續加油啊！好啦，今集講到呢一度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